朝頭早好好行嘅，朝頭早啲空氣好好㗎。我叫以文，今年73歲。錯腳啊，唔識拉筋，錯腳。我每一日生活都好簡單，打下麻雀，做下運動，咁就一日啦。3年呢就好多變化。我個仔呢喺19年移民去咗加拿大。我第一件事就係學用智能電話。佢未去，我未用㗎。用啲舊嘅電話咋，我唔肯用㗎初初。佢一話要移民，我就即刻學啦，學咗都3個月㗎啦。我仔好，真係都幾好，我仔。即係講我唔記得咁多㗎嘛，揾張紙畫個圖，嗱啲粒豆豉呢就撳第一，呢度開機，呢度打出去，呢度閂機。有人打俾你呢，你就點樣撥？第一、第二、第三寫住張紙嗰度慢慢學啦，初初。我同我個仔咧感情都好好。以前放工返嚟第一句叫入門叫我先嘅，佢個女都呷醋㗎。初初佢唔知道咁疫情㗎嘛，佢話我咧會多就翻嚟2次嘅1年，少又1次啦咁樣。我諗佢自己都估唔到喎，啲疫情我都估唔到。未翻過嚟3年幾啦。初初就冇咁多電話嘅，咁我老公喺度咧就冇咁多，我都唔得閒啦，要服侍佢，冇咁多電話。一個禮拜有2次啦，3次啦。2020年我就跌親，就痛到落唔到床，一下唔留意咁啊，跣一跣，係最艱難嗰段時間啫。直情係唔喐得嗰啲唔舒服，食飯啊、大小啊都要喺床嗰度嗰陣。日都打，都無補於事啦，即係咁遠係嘛？佢只有話叫你揾人幫下做嗰啲家務啊。慘咯，嗰陣時就佢死撐咯，撐得好犀利咯，即係一步一步扶住出嚟食，仲要拎嘢俾我入去食咁樣咯，一步一步咁。咁啊間中我啲朋友咧就1、2日啦，2、3日啊嚟一次同我買嘢咯。最後嗰程佢都照顧咗我10幾20日啦。2021年呢，我老公過咗身，佢因為有腎衰竭，
醫院本來唔俾佢出院嘅，佢都夾硬要出院，情願翻嚟。佢話自由啊嘛，真係入咗醫院啊！真係又疫情咧，又冇人探咧，真係好凄涼，我知啊。咁我話你可以去到洗手間嘅咧，你喺屋企冇問題，咁啊總好過喺醫院瞓喺床度。咁我起碼呢度啊，起下身啊，行2步都得啊嘛。佢好頑強嘅生命，佢啊喺郵輪過身嘅。我唔主張佢去嘅，佢自己走去做核酸，自己搭的士，咁樣我翻到嚟呢個篋唔見咗嘅。原來上咗去玩，就喺郵輪個房嗰度走嘅。佢都即係生前都話想去嗰度玩下，即係知道自己都時日無多㗎啦。唔知係咪回光返照啦嗰輪，咁啊就撐到佢咯。我覺得佢咁樣走，佢還咗心願啦，真㗎！我上到船見到佢一堆人圍住，我都乜嘢都冇講，佢話你還咗心願啦，算你啦。我個仔咧就叻，喺網上就叫咗殯儀，就話我喺邊度，就約我，咁啊直情約埋殯儀嗰個同我去辦手續咁樣咯。辦台手最尾出啦，咁我有個表弟，咁啊揾我表弟幫手，同埋我個仔有個好朋友，一路用嗰啲機咧，就影住佢出，就佢哋喺嗰邊睇到咯。3個人送佢，佢吩咐落都係啊，死咗咧殺海。煮1日嘅份量㗎啦，有時。食少少分2餐好似好麻煩。靜咗之後咧，咁啊梗係有唔多唔少都有啲好話情緒啊，咁都有啲多嘅。初唔知點做咯，淨係顧掂自己食飯、出街買餸，唔諗噶啦，一諗你就搞唔掂噶啦，係嘛？哇！我將來點咧？一個恩點咧？點咧咁？咁啊唔得噶啦，唔諗咯。咁啊所以我冇俾自己靜噶。一係開收音機，一係開電視，分散咗精神咯。都係企業級嘅高級防火牆，梗係冇以前咁好啦。起碼過時過節我都煮下呢樣啊，整下嗰樣啊，都咩啊嘛，係嘛？梗係冇咁以前咁開心啦。我唔出街咯，即係話嗰日，譬如啊年初1、2咪少出啲街咯。初3先出去咯，冇所謂。我唔會話覺得自己凄涼喺屋企，哇唔掂啦，喊苦喊忽啊！我冇㗎，真係冇。我連燈膽都唔識裝，而家咪乜嘢都學咯。
2022年呢3月，我自己又中咗新冠。咁咪叫我仔報上去，我話得唔得㗎？一陣拉捉你去竹篙灣，我話唔怕，我話一個人咧就可以俾你喺屋企隔離嘅咁樣咯，10幾日自己喺屋企咯。買咗啲菜咯，嗱啲菜一個青椒，因為一個人咧就唔使買咁多住。係，姑娘。咁你知唔知？多謝你睇到我個 WhatsApp。係啊，啱啱睇到你。係啦，咁有一個咧，有啲叫做啲叫蒸飯嘅換領券。係。咁想你簽收。係。咁我哋都真係知你獨居啦。係。咁亦都知道啊，可能呢一啲券可能對你有需要喎。記住有12張。點啊？你近況點啊？你好少依排好似少咗落嚟中心喎。冇啦，少咗啲，因為自己有節目啊嘛。哦，有咩節目先？去邊咁啊，開下台咯，打下麻雀啦，咁樣飲下茶啊，咁樣咯。見你精神咗啊，放心嘅。係。咁啊，最緊要睇下你覺得自己身體狀況係如何咧？普通啦，啲覺得都慢慢都好翻啲㗎啦，而家。係比之前好啲。比之前好啲，因為中完新冠咧，就真係好慘。真係啲後遺症好多好多。我先彈琴嘅啲，邊會諗到話你點解會突然間一個人？以前直情冇諗過，佢都係即係3、4年前先正有啲信息，咁我先生仲喺度噶嘛，都完全都冇感覺㗎，都冇感覺嘅喎。我先生喺度，我都唔怕㗎。佢過咁。仔女大都要唔能夠喺你身邊㗎啦嘛，個個都係咪啊？無可奈何，自己唔想，不過你要接受，自己又唔想話真係，你咁中意孤單㗎，我唔係。咁你做唔到啲嘢啦，你又要接受啦。咁要喺身邊固然梗好啦，咁唔喺身邊，要佢翻嚟啊？你去到做咩啫？你呢度又係等緊時間，去到過去又等緊時間。咁我而呢度等緊時間，我要開心，食啲嘢又啱自己，天氣又啱自己。咁過到凍冰冰，我好怕凍。我真係好睇得開，每朝有少少聯絡咯，少少，因為我有一輪驚住我真係唔得啊嘛。我話嗱，我朝頭早 WhatsApp 少少嘢俾你，咁你回翻啦，知道即係話得啦咁樣。不過我都唔覺得孤獨啊，都有啲信息俾下我啊。佢係我個仔喎，有啲咩事都可以講俾佢聽喎。喺遠啲地方啫。